我哋嘅專業痛症治療會包含中醫診症，中醫師會分析病人嘅症狀及痛症嘅根源。好似呢位客人梁生係一位專業嘅日式料理師傅，工作需要長期嘅站立同搬動食材。近呢半年開始出現右側嘅腰痛，背痛咧會從 pat pat 放射到小腿，係坐骨神經受到壓迫嘅表現，導致佢彎腰都比較困難。我哋嘅痛症治療過程會由專業嘅中醫師及治療師操作，一般會先進行拔罐，拔罐有舒筋活絡、行氣活血同放鬆肌肉嘅功效。之後會用專業嘅穴位點按同經絡推拿手法，放鬆整個脊柱旁邊嘅肌肉，同時都有調理臟腑、增強體質嘅功效。當背部嘅肌肉放鬆之後，我哋會施行正骨復位嘅手法，調整錯位嘅關節，令原本受壓嘅關節回復正常嘅位置，根源改善痛症。一次完整嘅正骨復位治療後，梁生話彎腰都冇覺得痛啦。